虎跳峽嘅步道啊！而家起步，玉龍雪山呢個第13峰啊，13峰。13峰，玉龍雪山第13峰，而家起步啦，我哋啊，幾正！點話你㗎啦，你唔使走啊，冇得走啊你，翻去 keep 翻啲相俾你可以。點解高？點解呢啲雲咯？有分數，有分數。慢慢行啊，都識咗我哋。係，你繼續行得嚟。我點解咦？係咩？係咪喺度㗎？唔係應該，喺埋邊，封咗㗎。有邊個封？呢度寫住啊。冧咗山落。其實呢度先多嘢睇，但係佢唔俾你行啊。山咧係咁樣，雪山起步，玉龍雪山13峰起步，徒步啊！大約行幾多公里到啊？我哋全程5 K 喎。咁少？係咪5 K 啊？5 K 喎。唔得啊，10 K 到啊。10 K 啊，大約10 K 到啦，今日我哋行啊。佢叫我哋行3個鐘啊嘛。哦，10 K 啊，3個鐘唔得啊，我起碼5個鐘啊。好，而家行呢啲步道啊，就咁嘅環境啦，下邊就咁嘅。13峰。玉龍雪山13峰，啱啱起步啫，有排行咧。而家行咗一半啦，5 K 啊，半路中途喺度，啊，開始行山路啦。正話嗰啲又冇影啦，嗰啲因為行馬路冇乜好影，經過啲民宿。咁而家咧就行埋另外嗰半咧，仲有6公里到。呢啲山路嚟嘅，啊，全部係山路、徒步路咧，呢啲就係徒步路啊！好多人行嘅都。有啲難度啊，有啲難度啊。見翻個玉龍雪山啦，13峰啊睇。嗱，你行都見到玉龍雪山嘅，但係冇雪嘅喎，而家呢個季節。
哇，好大條瀑布啊！玉龍雪山5000幾米。玉龍雪山影唔影啊？沿途都有玉龍雪山。啊，呢個過翻嚟啦，睇住啊！過翻嚟啦要。誒，有一樣喎，幾隻山一樣喎，嗰隻叫我3隻，五樣睇晒啦，五樣睇晒，誒嚟啦，瀑布啦，跟出嚟啊，跟出嚟瀑布，咁埋啦，入鏡啦，一查啦。哇！要行呢度喎，慢水啊，小心啲啊，要行呢度，行下邊喎，濕啊濕啊！哇！驚濕啊，幾等喎，濕啊係。哦，大瀑布，
豪哥又揾到你啦！哎呀，咁揚起下先。羊仔，羊仔，羊仔，羊攞嘢食啊！仔，呢隻羊，一隻羊揾嘢食。係啊，食過。頭先我食朱古力，係咁控埋嚟啊！係啊，飲水又控埋嚟。係啊，好似嗰啲內糧嗰啲鹿咁啊，聞到味嘅，好犀利啊！拜拜，羊仔，黑羊。呢隻肥啲啊，先頭你爬上去影個。尾段啦，唉，行多2個零鐘頭收工。仲係見到玉龍雪山喎，但係又喺度玉龍山。啊，仲有2個傻佬喺度，2個傻佬。玉龍雪山。咩？哇！呢度有個玉龍雪山，有藍天白雲。啊，下邊呢度有啲村莊。哇！呢條咩路？北假灣。下邊就係啦，應該係咪喺度冇？仲有金沙江，嗰度應該仲有落係。好行啦。嗱，張老師入站啦，聽到未？歡迎張老師入站。咁啊收工啦嚇。先見到個招牌啊！見，唔但係係聽廣播啊！聽廣播啊！冇得近距離接觸呢個金沙江同埋呢個虎跳峽添。冇㗎。下次跟旅行團嚟啦，唯有跟旅行團你一先定有跟人團嚟咯。係一定要。唔係啊！你下次補翻你都嚟昆明㗎嘛？係會嘅，我跟旅睇下行團嚟有冇自己跟旅行團嚟一定會帶你去嗰度嘅，唔使行山啊！一定去嗰度。一定有得去，唔去俾人鬧嘅。係啊，所以拍記呢啲打卡點喎。係行山打卡點，好啦。呢個乜嘢台啊？風波台乜都好啦，有個台喺度。點馬生我最緊要高啲喎，打動嗰啲喎你，我提你。話你。我提你啫，你覺得係咪啊？係咪馬山就好啲啊？啱啊！真係見地啊！好簡單啫，影幾廿年相呢啲唔識教你啊！哎呀！啊呢條江，啊有啲江水啊，影下江水呢隻江水。咩聲音？恰似一江春水向東流。好，行程已經完畢啦。完畢。到咗終站咩叫咩？嗰站叫做張老師下站。張老師下站啦，咁我哋收工啦。唉，而家行咗9.1公里啊！